早幾個星期前咧，我就做咗一個兩款芝士，即係有啲芝士嘅雙色芝士啦，個兩隻顏色嘅芝士嘅餐包。咁啊一個圓大個嘅餐包，咁我就做咗，嗰係都係類似邊紙咁啦，幫我做兩條邊咁樣嘅，影咗啲相我擺上去我 Instagram 啊 Facebook page。咁跟住有啲朋友就話：喂，可唔可以拍個 video 睇睇點整啊？咁啊好啊，拍啦咁所以今次就特登整過呢一種叫做兩色芝士包。咁所需要嘅材料咧，同我整餐包都好相似嘅。基本上就係400 gram 嘅高筋麵粉啦、白麵粉啦，咁我就用呢一隻都相當 OK 嘅啫，國產麵粉咁就蛋白質成分都幾高嘅喎，我有成14% 㗎，咁相當之唔錯。另外咧就一盒牛奶225 ml， 一隻雞蛋，80 gram 牛油，咁另外有兩色嘅 cheddar cheese 都係周打芝士啦，就係兩隻，不過一隻係白色，一隻係橙色嘅 cheddar cheese。咁首先就加入70 gram 到糖，嗱呢個個人口味啦，有啲人去到成8 gram 㗎，佢想甜啲，咁咪甜啲咯。咁但係我就唔想咁甜，所以我就只係加70 gram 啫。70 gram 都唔少㗎，都加咗咁多。呢度70 gram 啦。另外咧就係一茶羹，大約就係4至5 gram 到嘅鹽啦，亦都係4至5 gram 一茶羹到嘅dry yeast。咁我呢個 dry yeast 咧就係啲active dry yeast 嚟嘅。理論上咧就話要揾水發下酵，即係揾啲液體浸住佢，等佢起晒 bubble 先至用嘅，先撈落啲麵粉度。咁但係其實我呢個係好成日經常用嘅，咁啊所以咧我都好肯定佢係冇問題，所以我就好難倒埋落去就算數啦。咁啊首先將啲乾嘅嘢就全部攪勻佢先啦。咁啲乾嘅嘢攪完之後咧，就開始加啲牛奶啦。我啲牛奶雞蛋擺埋一齊㗎啦，咁啊倒晒落去，慢慢倒落去咯。咁啊用呢個慢嘅速度咧，大約攪佢10分鐘左右。咁啊搞到咁上下可以較快啲咁多啦。我呢度打麵包嘅速度咧，佢嘅提議係1到3度嘅。咁而家第二揾要1，咁我較到第2啦，等下快少少，等佢混和啦，快啲。咁喺打8分鐘之後咧，佢已經開始咧相當之即係smooth 成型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將80 gram 嘅牛油咧，咁啊溶咗佢，跟住落咗落去啦。咁啲牛油當然唔好熱啦嚇。咁經過咗慢速再打多10分鐘到啦，咁就見到呢一啲刀出面咧已經係非常之 smooth 啦，亦都咧開始唔係好黐嗰個，開始即係離開嗰個盤㗎，咁其實差唔多啊，咁啊可以熄機。跟住可以攞個刮咧，將個麵團咧就刮埋一齊，然後咧冚住佢。大約係擺佢2小時左右啦，咁啊睇室內溫度。咁我而家室內溫度呢度22度嘅，咁我估1.5至2個鐘度啦，直至到佢發到咧呢一個嘅差唔多2倍大，咁就 OK 啦。咁啊 first proof 就做完，我擺下先啦。睇喎，擺2小時，哇，發酵發到脹卜卜啦，肯定有1倍以上。撒啲粉喺側根啦。咁啊刮一刮個兜，好，咁啊整3條邊，咁啊諗住分3份，咁啊稱一稱呢個兜出幾重先，833，即係每一份大約就係277、278啦。咁我睇睇呢一份有幾重先，好，全部都差唔多。咁呢個時候就將佢變成一個波波形，好遠，最遠嗰度拉出嚟，咁我就會 form 一個波波形啦。呢啲就撳咗落去啦，掹長，將個角位掹落嚟。冚住佢，休息翻佢15
5分鐘到咯。擺咗15分鐘俾佢鬆弛之後，跟住就可以做下一個步驟啦。咁啊，拆開少少佢啦，盡量要一條長條形狀。咁啊，差不多啦。咁啊，睇個人喜好啦，中意濃味啲咪落多啲芝士咯，如果唔中意嘅咪少啲咯。咁我都唔會落太多嘅。咁跟住咧就咁樣 flow 佢。咁啊，盡量啲芝士唔好喺出邊啦，因為出邊咧啲焗爐咧會燶。咁我唔想佢燶，想喺裏邊有啲香味，咁就 OK。預備定一個呢啲焗盤，咁就將佢擺喺上邊。咁呢度有3條啦，咁就玩笨啲咯。咁啊，首先咧，覆一覆佢。咁直到最尾呢度咧，就將佢貼一貼，反過落去。呢處其實咧就同個尾啊差不多，又係可以。又同樣地反佢接落去，擺個尾度。咁跟住冚住佢，大約咧半小時之後咧，我就開始 preheat 焗爐啦。嗱，咁咧就擺咗半個鐘頭之後咧，我就開始 preheat 嘅焗爐去到220度，咁跟住再 preheat 咗半小時。咁而家咧，你見咗卜卜啦，應該就可以入焗爐啦。咁啊入之前咧，想話靚仔啲咧，就搽少少蛋漿喺個面啦。嗱，因為呢款包咧，佢又有牛油又有牛奶咧，就易燶㗎噃，咁所以咧就唔好咁慢火啦。我就會校到去大約係190度度，焗大約半小時。咁而家入焗爐啦。哦，搞掂！咁而家要做就係攤凍佢啦。個包攤凍咗，咁啊，梗係要睇睇焗成點啦。咁啊，打橫中間切開佢咯，相當鬆軟。佢又唔係太多芝士，因為我都唔係落好多芝士。呢啲 B 應該就係芝士嚟㗎啦。咁唔想落太多，因為我個仔話麻麻地喎，咁我所以落少少啦。咁啊，切一片嚟睇下咯，相當鬆軟，好正。